培訓同埋線上課程嘅。咁我哋今日咧所講係商道酬信。頭先阿 Con 都有提過啦，天道酬勤係嘛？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我哋叫做當中嘅智慧啦，我哋嘅東方人嘅智慧啦，究竟信用何價？好緊要啊！做老闆係嘛？無論係做我哋保險又好啦，產品啦、服務啦、培訓啦、教育啦，好多唔同嘅都好啦。喂，商道酬勤，咁究竟我哋商道酬信當中係點樣去即係定義嘅咧？不過咧，我想同大家做個好快速嘅互動先，好嘛？2分鐘，咁咧可以揾你前後2個人一組，去簡單討論下究竟作為老闆，你乜嘢叫做信用咧？好嘛，做個定義先。2分鐘，好快速，好嘛？順便咧認識下你前後2個人，好嘛？嗱 ，OK， 2分鐘，你點樣定義作為老闆嘅信用？點為之有信用咧？點為之有信用 ？Kevin， 唔好行咁前啊！支腳架低啊！你行得太前咧，就變咗得翻下半橛。可以前多2步，最盡。順便認識下。好快啊！仲有1分鐘啊！1分鐘。乜嘢係信用？咩信用？信用係OK， 20秒啊！20秒啊！OK， 好，我哋停一停先，好唔好？俾啲掌聲大家先，我俾啲掌聲先。OK， 除咗認識咗朋友仔啦，我哋可以擰翻轉頭過嚟先。我諗我哋做一個簡單嘅分享啦。我哋今日除咗講商道酬信，每個人定義信係咩定義咧？好嘛？咁不如我就訪問下呢一邊啦，好嘛 ？OK， 好啊，呢邊咁有冇呢邊去拍啊？係嘛？頭先啱啱有討論過，或者交咪俾你啊，好嘛 ？Thank you， 俾啲掌聲好嘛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其實啱啱同阿 Joey 有傾過嘅，講佢做護膚同埋一啲應該係美容嘅生意啦。咁sorry， 我哋亦都了解到咧，其實信用咧喺我當刻去做交易嘅時候啦即係要做到個行業 expectations 啦。咁其次售後亦都好緊要，因為得到個顧客或者係僱員嘅信用，從而攞多個長遠嘅關係，可以做一個長遠嘅合作伙伴同埋產生更多嘅聯繫。即係呢個。OK，thank you。再一次介紹下你自己啊。Angus 係嘛 ？Thank you。呢個係講下保險帶出嘅嘢啦，好緊要喎。無論係護膚品啦、保險好啦，我好同意一樣嘢就係，我哋其實好打造個人 IP， 自己嘅形象。信用就係基於我哋能唔能夠好主動啦，或者超越客戶期望，或者 partner 都係好重要一樣嘢。多謝晒你嘅分享先。好嗱，其實我哋講商道酬信咧，好緊要。我哋其實係經營之道過往啊。論嗱，因為天道酬勤好多唔同嘅句子咧，係嚟自有啲係周易啦、唔同嘅著作啦。不過我好簡單講，嗱，如果係從論語個角度去講個信字咧，就係咧民無信不立啊。意思就係商業之道在於誠信，但係你會問啦，喂，究竟點樣為之係信咧？信人咧得唔得 ？OK， 仲有好多嘅天道酬勤啦、地道酬善啦等等啦。不過今日集中誠信先，好冇？好多唔同嘅例子，但我反而咧想從唔同角度去同大家分享下嘛。我會從西方嘅一啲心理學嘅應用啦，或者係陣間臨尾啦，我都會用一啲我哋原來有啲計數。有 formula 計原來個信用係點樣嚟嘅 ？OK， 好，第一樣心理角度睇信用先，英文 credibility 信用卡成日聽到係嘛？如果你可能買樓買即係首期啊、TU 啊等等，喂憑咩信你啦係嘛？1成按揭、2成按揭都爭好遠。好，呢個就係原來講啦，對你未來行為一個嘅心理預測。你遇唔遇到嗰個人其實一向都係佢講得出，佢會做得到。我對你係有信心嘅，有冇咧？定還是喂唔係喎？我真係
問多兩下先，唔係好信得過喎，問下其他佢掂唔掂㗎？嗰個嘅 referral 好重要㗎，係嘛？同意我係嘛 ？OK， 我見你噏個甩腳仔。OK， 好，過嚟呢邊。好嗱，亦都話我哋信用唔係你自己話掂就掂，譬如話我區域搞得好唔好，唔係我自己講㗎，係由大家去評價，呢個先至係最公正。所以呢個係一個社會係一個信用系統嚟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。嗱，同埋我哋用3個嘅技巧，我哋3個嘅判斷咧，原來可以揾一個人可唔可信嘅。嗱，用心理學技巧講講，第一個行為嘅穩定性啊 ，OK 嚇 predictability 嚟叫做。原來人腦係好中意預測嘅，你自己會預想嘅有個 movie mind 叫做有電影院嘅。其實能唔能夠去預測一個行為咧係好緊要啊！我哋避免咧，舉個例啊，我哋老闆你平時約開會咧會唔會？喂，我哋約聽日開會啊 ，Nixon，OK， 點知哎呀唔好意思，我突然之間唔得閒。呢個係一個好唔穩定嘅一個做法係嘛？其實喂，對於 Nixon 嚟講，我係咪有信用咧？聽一個例子啊嘛。咁所以成日改一啲嘅協議啊 agree 嘅嘢，其實呢個都好影響大家嘅。咁叫行為嘅穩定性。第二啦，小事嘅誠信嘅觀察，譬如話啲身體特徵啦、微行為啦，喂講啲其實會唔會有俾人誤會係閃閃縮縮啦一啲嘅身體語言啦。不過今日我哋唔係講一啲微觀嘅技巧，但係大家知就 OK。我哋想講宏觀嘅信用嘅範疇嘅，好冇？所以呢啲係會累積嘅。第三就心理嘅安全感啊 ，OK，psychological safety， 你對嗰個人有安全感啦。嗱，我唔好講老闆先，兩性關係係嘛？喂，你對你老公有冇安全感？應該有啩係嘛？唔會冇安全感而結婚嘅嗬係嘛 ？OK， 咁呢啲其實就係基於你信佢咯，你會預測佢會對你一生一世㗎嘛？你都會同佢一生一世㗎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信用嚟嘅。OK 啊，所以我哋當一個人感到其實好自然、最自在。如果人好緊張嘅話，唔需要做翻自己就得㗎啦。呢個就係你最本來嘅自己，反而係呢個狀態咧，最容易令人信服你嘅，係嘛 ？OK， 唔需要做作去做一啲唔同嘅事情。OK， 好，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3樣嘢。但係以下落嚟咧，我就用翻中式去講喎，係咪？喂，西方嘅學説就係有個3個判斷啦。但係商道酬信咧，原來有3種信力嘅，我覺得有力嘅。OK， 好，第一個咧叫做信譽力 reputation 啊。第二個咧就叫信任嘅力。第3咧就係酬信嘅力啊。3個原來都可定義。好多人原來發覺啦，唔知大家信唔信呢個説話 ？OK 啊，如果一個人可信嘅話咧，佢講一個大話都好可信，同唔同意啊？咁呢我唔會咁樣做啦。但係一個人如果係唔可信咧，佢講一個事實都會點樣？冇人信，冇人信嘅，好慘係嘛？啊，我哋其實會唔會咁樣咧？當然唔希望係咁。不過呢啲位就係原來個人嘅可信度，除咗從肢體語言啦，頭先個3個判斷咧，以下呢3個咧，其實係我哋如果係講商道行嚟講咧，都比較重要嘅信嘅力嚟嘅。OK， 好，第一個嗱有算式嘅，好有趣啊！一齊我哋討論下信譽力，就係外間對你嘅真實評價，唔係我對自己評價。我做 training 好好㗎，賣翻炸翻咧，唔會有信用度㗎，係嘛 ？OK， 第一樣嘢就係你其他人對你嘅為人啦、你嘅產品啦、你嘅服務啦，有冇擔帶咧？講得出係咪做得到啊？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信譽力啦。佢係經過長年累月嘅累積嘅。我哋如果信用算式就係你嘅一致性啊。你做嘢會唔會講完之後唔做咧？有時就講到做，有時講唔到，做唔到。呢個唔一致啦，係嘛？一致性乘以他人對你嘅體驗。嗱，呢條算式好得意嘅，數學係有正有負啦，係咪？負都可以嘅，係你可以一致地冇擔帶嘅。啲人對你一致地咧，邊個都係信唔過，都會㗎。所以呢個有趣嘅地方就係留意下檢視自己啦。其實你能唔能夠喺其他人有冇信譽咧，就係呢個定得得 OK。嗱，好實際咧，有啲嘅內在嘅對話檢視自己。佢做嘢咧好有交代㗎，或者他人對你嘅行為嘅評價好容易去 judge 到呢件事。佢出貨咧好準時㗎，落咗 order 咧，第2日就會即刻嚟嘅。OK， 呢個就叫做信譽嘅力度。第一 ，OK。第2，我哋就叫做信任嘅力度。信任嘅力度咧就係對方點解信任你咧？我哋回想一樣嘢，原來對方信你係有成本嘅，有成本啊！我信你，其實我投放咗我其他嘅選擇成本啊！喂，我唔揾其他 vendor 揾Webster 揾 Michael 係嘛？代表我真係信你係嘛？時間、機會成本嚟㗎呢個。所以其實我哋講咧 trustworthiness， 其實其他人願唔願意將個風險承托交付俾你咧？呢個我哋個算式就係可預測性，再加責任心。你責任心越重嘅，其實其他人就越願意去交託俾你嘅。
得唔得？啊，當然唔係成個人生啦，係個商用上嘅一啲嘅即係產品或者服務啦。咁當然引嚟嘅就係生意啦，潛在嘅商機啦。OK， 尤其是如果我哋對人嘅服務，呢個係非常之緊要嘅，好冇？同埋揀呢個啦，嗱，我哋空口講白話多唔多？空頭支票，覺得冇問題做，講完之後冇嘢。下個星期喂，我要交 PowerPoint 冇嘢。咁其實呢啲咪我哋個商道籌信就係咁樣嚟嘅，好冇？咁我哋呢個就叫信任力，第二種嘅力度。至於第三種力度啦，我哋就叫做籌信力啊，商道籌信嘅籌信力。嗱，相對頭先嗰兩種咧，籌信力咧係會 long term 啲嘅。咩意思咧？其實佢係會有個隨住時間會睇到嘅。我哋叫做日久見人心。嗱，唔係話你揣度人啊。不過原來我哋正面去看待一個人，我哋建立誠信任度咧，原來係基於時間上累積嘅。嗱，OK， 例如話用時間去籌取啊，我哋話籌信其實真係用時間籌翻嚟嘅。籌一個實際反應啦，經長期嘅誠信經營之後咧，自然會獲得 referral 啦、轉介啦，或者話真係冇親身用過你嘅產品服務唔緊要，但係我起碼我會感受到你個人好信譽咧，我會介紹俾其他人。嗱，OK， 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籌信力啊。通常實際嘅展現就係由我哋嘅人物資本咯，你嘅network 啦，就算係你嘅 network， 哇，好多唔同嘅需求，你即刻會諗起我哋嘅同行啦，啊，商道嘅同行嘅我哋嘅同行好友啦。OK， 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承諾、成時間、成情感嘅連結，我哋就叫做籌信嘅力度。好啊，三個嘅，做個總結啦。三種信力嘅方程式咧，其實係由頭先嗰三個嚟。咁你中意嘅都可以去影低啊。譬如話頭先講信譽力啦，我哋揀出嚟講咧冇用嘅，係其他人點睇嘅。呢個係最公正嘅信用系統嚟。社會上我哋嘅商業模式都係一個嘅，信任力同埋籌信力都係嘅。好，嗱，我嚟咧，我做個比喻啦。我未必跟個 PowerPoint 講，因為其實我哋嘅 slide 都好多。人咧其實等於咧人與人啊，唔知大家有冇睇一本書啊？叫做 Stephen Covey 我哋成功人士嘅高效人士嘅7習慣。Stephen Covey Seven Habits 當中嘅形容咧，其實我覺得幾絕核嘅，但係幾啱嘅一樣嘢。嗱，佢原來講人際關係上嘅成功係基於啲咩咧？人與人比喻咧，好似個 bank account 咁樣，情感帳戶。OK 嗱，雖然咁講好似佢啊，舉個例子，譬如Angus 啱啱認識舉個例，當中你有一啲嘅需求，喂 Kevin 啊，喂有冇一啲嘅朋友仔係有家庭嘅一啲嘅可能做一啲儲蓄基金嘅介紹 ，OK， 我介紹下。呢個動作代表住就係我哋嘅情感帳戶，我做一個動作就係存錢落去，存錢 ，OK， saving。倒翻轉啦，萬一喂 Angus 假設啦，咁我哋培訓班咧爭一個成班啊，咦你會唔會都想過嚟去即係參加呢個班別啊 ？OK， 舉個例，呢個位咧，如果佢見到之前我幫佢啦，人與人之間有信任系統嘅，雖然係好似好條件性，但係情感帳戶就係呢個意思，就係有少少叫人情債。OK， 譬如話喂 Angus 上次我幫咗佢，佢會過翻嚟幫我，容易少少嘅機會。咁呢個動作就叫做提款。所以應用喺呢個比喻入邊，大家回想下先，唔需要諗嘅。喺你喺其他人心目中，你哋嘅信用係正數定係負數咧？係應該正數係嘛 ？OK， 唔使舉手，俾個眼神 OK 嘅嗱。咁大概都知道係正數或者負數啦，係咪？嗱，用呢個例子其實好得意嘅就係原來我哋好多時啊，有啲嘅小學同學啦，或者好耐冇見嘅同學啦、朋友啦嚇，突然間問你。喂 ，Webster 好耐冇見啊！你呢排點啊？舉個例啊，你會有咩諗法啊？佢喺 KK 樂園，有機會有啲嘢啦，係嘛 ？OK， 可能就會主觀地覺得係哇咁你有 sell 唔知乜或者結婚啦 ，OK 啦，即係正面啲好多例子 ，OK 嗱，但係點解人會有呢個諗法咧 ？Universal 嘅，亦都唔怪得 Webster， 唔怪得其他，原來就係我哋比喻呢個情感帳戶，你長期咧。冇喐過 account 會點樣啊？凍結啦！就算你個銀行冇喐到3年5年，你一喐1蚊嘅話，啲職員會點樣啊？即刻打俾你啦！喂阿朱生啊，喂個戶口咧，我突然間見到咧提到1蚊喎，係咪你提啊？好正路都會去打俾你係嘛？呢個比喻原來就係我哋個情感帳戶同他人咧長期凍結咗嘅時候咧，你一喐對方會點啊？好解心，好正常。
好正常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講人嘅信譽喺度。不過如果頭先呢個狀況，如果你真係好有目的意圖地當然唔係叫你去去 sell 人㗎啦，係可以建立翻信用而令對方減少戒心咧，係有方法嘅。想唔想知啊？想知，我之後再話你知，係咪？因為時間有限。OK， 翻返嚟呢度3種信力嘅方程式，其實整體嚟講，你情感上咧，你其實喺他人心目中嗰個信力有幾高咧 ？OK， 好啦，另外咧，我自己都最近研究呢個主題都幾有趣，可以自我檢視究竟自己嘅信力有幾高嘅，即係好似打機啊、龍珠啊啲爆氣能量值啦。龍珠你知唔知嗰啲啊？出賣原理，咪依家都有做嘅。OK， 咩嚟㗎？你你話我知喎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講信力咧，可以 scan 喺度 QR code，我自己整嘅，就係頭先講啦，信譽力啦、信任力啦、酬信力啦，3樣嘢每個範疇咧，其實我係設計咗大概有10條嘅提問嘅。每個提問咧，其實係由1至10個 rating 啦。嗱，呢個我哋個檢視個評測問卷咧，最有趣嘅地方咧，唔係我自己填，係好血淋淋嘅，係最好係揾其他人，例如我哋商道同行者啦，喂 Nick， 我邀請你填下先，評分先，Call 填下我先，喂，原來我都可能爭少少某啲位嘅，有啲係做得好嘅，甚至乎如果你有熟客或者你嘅 partner，俾其他人填，最好就匿名啦，你就俾10個人，20個人，身邊你嘅朋友匿名填翻俾你嘅時候咧，咁你自己就呢個真係最真實嘅信譽嗰個嘅信酬，同埋我哋3個力。得唔得 ？OK， 好，呢、這個就係我哋所講嘅，有興趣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啦，免費嘅 free 嘅我通常就會攞嚟做一啲譬如客戶服務啦、銷售啦，尤其是對人嗰種嘅關係咧，呢、這個係好重要㗎嘛。OK， 好，我如果唔用咪都可以講，係嘛 ？OK， 好好啦，嚟到最尾咧，講一個古仔啦，我自己都好中意講古仔呢位嘅古人咧，好出名叫胡雪岩。OK， 其實佢係清朝嘅晚期嘅一個嘅好傑出嘅商人啦。佢好出名咧，就係一個誠信最紮實嘅一個即係最硬嘅本錢嘅一個代表者嚟嘅。OK， 好，曾經出現啲咩事咧？因為都有啲天災人禍啦，突然之間當時南方就旱災，北方水災，好多唔好極端嘅天氣咧。其實佢本身咧係做一啲即係唔同嘅生意啦、藥局啦、布匹啦、糧食都有啦。咁但係對於一個商家，古時個交通冇咁方便噶嘛，係即係好似鏢局咁樣去運南方去北方啊嘛。喂，咁你又南方有旱災，北方水災，咁點算咧？全國嘅糧價飆升嘅時候咧，市場好混亂，甚至乎其實佢應承咗一啲嘅單啊，但係佢做唔到，點啊？有延期點算好咧？其實佢如果佢繼續落去，可能有機會面臨破產嘅，因為佢係好大堆接到啲大單，甚至乎政府啦、官地啦、客棧啊嗰啲咁樣，喂唔到貨咁好大鑊，再加上天災人禍，咁佢做啲咩咧？胡雪岩咧佢就冇選擇違約，佢反而咧用自己嘅資產賣晒啲家產咁滯啦。OK， 咁做啲咩咧？就抵押其他嘅事情，去令到盡量令呢件事做到咁佢就講過係嘛？佢啲廣東話幾好，我譯過嚟咪。以前係文言文啦。喂，呢一單我唔做咧，人哋就唔信我啦。OK， 錢可以賺翻，但係人唔信你咧，以後就冇㗎啦。咁嗱 ，OK 有冇試過一啲人咧信咗你，但係你俾人誤會咗，人哋唔信你一世？有冇試過？好慘啊！俾人誤解咗。OK 咁結果咧呢個嘅舉動咧，令到佢虧損真係好慘重。不過甚至傾家蕩產啦，但係都好震撼到成個官場啦、商界咧。咁之後朝廷啦或者官府咧就發現，喂，其實呢個人都真係好信得過。倒翻轉朝廷有啲咩嘅 order 咧，去引薦佢誠信為本，值得信任嘅民商。OK， 咁自此之後咧，佢亦都獲得呢個即係皇帝欽點嘅皇商嘅資格，即係指定依家叫做政府指定嘅 vendor 㗎啦，即係如果用 Melody 嘅香Melody 嘅香咁啊，類似咁樣咯。胡家貨信得過就係類似呢個嘅口號，就係咁樣而嚟嘅。好嗱，所以最後咧，我都想去同大家講啦，喺資訊爆炸嘅年代又好啦，甚至乎而家經濟不是太好啦。最重要咧，其實好多時因為好多時，我冇錢啦，我去逐啲講啦，可能政府有啲我哋叫 cap 稅，頭先有提過一啲 case 即係未必係有個好信用，但係信任係好重要㗎。
如果你去做一啲我哋違反良心嘅事情咧，其實違反道德咧，我哋即係好多人都會知啊，得嘛 ？OK。而依家喺呢個世道啊，最重要係節省廣告費咧，換取翻嚟嗰個嘅商業策略最有效係誠信。Yes， 好嘛 ？OK， 好，咁最後就都想同大家去講一講啦嚇。希望大家咧喺呢個經濟環境啦，都遇到好多唔同嘅難關啦，但係要保持自己個良心做事。咁啊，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 ，thank you。